你身上有它的香水味。嗱，今日咧就唔係講香水，我想講下咧，今日其實天氣咁熱，有邊個係未流汗先？係啦，咁人人都流汗㗎嘛，係咪？咁啊流汗啦，咁啊大家有啲人直情係驚到咧唔夠薑舉起隻手啦，咁就會好習慣咁樣一流汗就點啊？止汗劑嚟㗎，係咪？咁但係其實流汗係自然反應嚟嘅，個身體自然排毒係咪？咁大家知道流出新鮮嘅汗液嘅時候，其實本身啲汗咧係冇味嘅，咁嗰陣尷尬嘅味道係點樣嚟嘅咧？係汗水遇上喺皮膚上面嘅細菌發酵而嚟嘅。咁點解因為咁樣錯係嚟自啲細菌，而你要懲罰你嘅身體唔俾佢流汗呢？咁我咧就做過一啲嘅市場調查咧，市場上有好多嘅止汗劑咧，佢哋係含有呢一個鋁鹽嘅。咁啊，其實佢就係強行塞住你嗰啲汗腺啦、嗰啲毛孔啦。咁啊，塞住咗咁咪點啊？即係大家去排緊毒做緊一啲嘢嘅時候，你就塞住咗佢嗰個毛孔。咁即係好似你屋企個垃圾桶，你日日都抌垃圾落去嘅，日日都抌㗎。咁啊抌完一輪之後咧，仲要死都唔肯倒，然之後咧仲要揾個蓋冚住佢。咁啊久而久之咁佢會點咧？會發臭啦、發酵啦、變黑啦，係咪？咁啊所以就會導致到嗰啲嘅噏味越嚟越勁啦，嗰個嘅黑色素嘅沉澱越嚟越勁啦，甚至乎咧因為塞住咗嗰啲毛孔咧，而令到嗰啲毛孔發炎嘅。咁所以咧真正要解決嘅咧就唔係淨係將個異味冚住佢，而係令到我哋點樣可以將呢啲嘅味咧淨化咗佢，同時間咧係容許我哋嘅身體去排汗嘅。咁我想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嘅香體膏啦。咁香體膏咧唔單止係唔會塞住你嘅毛孔，而係佢係用一個天然嘅成分去到幫你辟味。咁最重要認住有兩組嘅英文字係 aluminium free 同埋 paraben free，即係佢冇防腐劑同埋冇呢一個嘅鋁喺裏邊，咁令到你嘅身體嘅負擔係即係唔會有咁多呢啲咁樣嘅嘢啦。咁同埋我想介紹嘅咧就係呢兩支嘅香體膏啦。呢一個咧佢係有百里香啦、檸檬香茅啦一啲好 fresh 嘅香料，一啲好 fresh 嘅香味咧，去幫你做一個抗菌嘅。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會有黑雲杉啦、藍艾菊啦、魚香啦，聽嚟都知道有幾咁珍貴嘅一啲嘅成分，但其實咧佢兩個價錢唔係差好遠嘅咋嚇，仲要係咁啊幫你去你嘅身體做一個平衡啦，咁就可以對抗呢啲咁樣嘅味道啦。咁同埋我哋其實個腋下咧係我哋人體一個好大嘅淋巴站，咁當我哋呢個淋巴站你每一日用呢啲咁天然嘅成分嘅香體膏咧去搽去疏通嘅時候咧，咁唔單止咧係有益啦，因為佢冇塞住嘛。二嚟咧，佢可以幫你排走嗰個毒素啦，令到你嗰個腋下唔會變黑啦，甚至乎咧係更加滑溜，同埋有機會將嗰個黑色素帶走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喺今個夏天咧就將呢一個塞住垃圾桶嘅習慣咧改咗佢，就轉用呢一個嘅香體膏，可以光明正大咁樣就舉高雙手，就唔使怕醜啦。